現在，等我們一起看下通筋手術做法的說明圖片先啊。就是肩部延时点嘛，对不对？肩部延时点管肩臂这一段内外侧前后左右都管哦。所以我说我找的都是大開關哦，針灸不可能管這麼多吧，對不對？唔愛食藥怕副作用，試下神經修補通筋。唔想開刀做手術，不如通筋。唔想打針，試下通筋。唔想花錢睇病，學做通筋。唔想花時間睇病，學下通筋。藥補不如氣補，氣補不如神補。神補即係講神經系統修補。以下是睇咗兩個專科醫生的眼睛刺痛之後都未見好轉的通筋見證短片。我睇個燈係咪呢個散燈嚟嘅？依家睇唔到咯，依家。冇咗啦。冇啊咯。整太陽都冇問題啦。依家朝頭早見到太陽都唔曉話我問黑眼鏡，不過我都係要創科多，我都係戴黑眼鏡㗎。得啦，冇咗我啦。睇載我去飲茶嘅，我都係戴住保護我眼向太陽起毒啊！依家。好晒未？而家仲有咩？仲喺邊度傾？依家人又冇嘢啊，暫時就。佢都冇痛開咯，先我嚟揾你之前都冇痛開。你嗰日捉一擺翻去大豬都冇痛開。依家再加捉多擺應該冇㗎啦，應該。啱，再通。還有更加多通筋開關穴位，希望幫到你哋，邀請你哋光臨我哋的示範攤檔，順便幫大家講聲唔該晒你哋，多謝收睇，再見。